嗱好啦，咁啊今時今日啦，喺發燒音響嘅範疇裏邊啦，咁啊底盒都已經係成為一件啦就不可或缺嘅配件嚟嘅。咁固然啦，玩得地盒嘅玩底線。都係一件好重要嘅配件啦咁其實我自己咧都試咗真係10萬幾次㗎啦，不過誇張咁講咁點樣玩好一條底線啦，或者點樣做好一條底線咧，咁樣都得到一啲心得嘅。咁啊今日可以專登啦拍呢條片啦，咁同大家分享下嘅。好啦，咁啊馬上去片。最近啦，咁啊日本嘅 Tiguan 啦就出咗一條咧就全新嘅底線啦。咁佢個名咧就其實同佢啦之前咧非常之好賣嘅一隻漸片啦 D-Land Pro 咧就同一個系列嘅。咁啊佢個型號叫 D-Land Earth 咁樣嘅。咁啊其實你睇佢個顏色咧，其實都好接近嘅大家都係好 sharp 醒嘅藍色啦好啦，咁究竟咧呢一條底線有啲咩特別咧？咁我今日其實就想話專登咧開一集啦，同大家詳細介紹下啦。咁另外就係喺個介紹完條底線之後啦，咁其實我都想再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即係有關於玩底線嘅一啲冷知識啦，可以咁講啦咁首先啦，我可以講一講呢一條底線先咁咧呢一條底線個名就叫 D-Land Earth 嘅底線啦，咁其實咧有好多客咧就用咗一個英文嘅讀音啊，叫 D-Wang 啊，類似咁啊 D-Wang Pro 啊咁樣。咁點解我會用 D-Land 咧？咁其實 D-Land 呢一個讀音咧就係日文嘅讀音嚟嘅，因為我慣咗同Tiguan個老細啦，咁啊即係傾偈啦。咁其實佢就叫佢讀做 D-Land 嘅，咁我跟佢咁讀啦。咁啊唔緊要嘅，大家都知係啲咩嚟㗎啦好啦，咁呢條底線有啲咩特別咧？咁首先啦，我講講個結構先啦咁好啦，話得係 Tiguan 嘅，梗係唔少得咩咧？就係鎂合金嘅屏蔽啦。因為基本上咧，佢所有嘅線咧外邊即係超過90%啦外邊都係用一個佢自己一個專利，就叫做Magnesium 嘅 shielding。而呢一條嘅 D-Land 呢一條嘅 Earth 呢一條底線呢一個 shielding 咧係第4代嘅啦，已經去到根據廠方嚟講啦，咁佢第4代嚟講啦，咁其實佢就係加。即係嗰個Magnesium 個物料嗰個厚度上咧，咁啊係令佢又會再加厚咗嘅。好啦，咁咧你見到個外殼之後啦，或者 zoom 近少少俾大家望一望啦。好啦，鎂合金嘅屏蔽啦中間你會見到有一層黑色嘅，黑色呢一層係咩咧？佢就係一隻叫特別嘅一隻叫聚酯物料，一隻聚酯物料而呢一隻聚酯物料咧個好處係啲咩咧？就係愛嚟咧吸收咗一啲諧振嘅根據廠方講，呢一隻導體咧就其實係用咗咧Tiguan 嘅頂級嘅系列嘅線材嘅同一款導體，就叫做 DF-OFC， 咁佢個全名係咩咧？就叫 Deep Forming 嘅 OFC。咁呢一隻 Deep Forming OFC 係啲乜嘢咧？或者我可以簡單介紹俾大家聽啦。咁其實咧就係呢一隻 Deep Forming 嘅 OFC 嘅銅料啦。咁其實佢嗰個煉造嘅過程啦，咁其實就係一個真空狀態上邊咧嚟煉造嘅。咁佢個好處係啲乜嘢咧？咁樣個好處就係話，因為真空狀態下咧，咁啊變咗冇雜質啦，灰塵都理論上都冇啦。咁所以咧，佢做出嚟嘅銅咧個純度咧就比一般嘅 OFC 銅咧就純度高好多，咁從而咧就話聽出嚟個聲音啦，嗰種嘅細緻度啊、密度啊，同埋我哋所講嗰種嘅銅味咧，都做得係更加好嘅咁所以咧，你話一般 Tiguan 嘅線材咧，有陣時即係你中意佢嗰陣錘咧，咁其實佢就係出到一種嗰種好自然啊，好有銅味啊，密度又高啊嗰種嘅音色，其實主要係嚟自佢呢一種導體嘅一種嘅特性嘅。而呢一個即係話根據翻廠方資料就話佢煉造呢一隻 DF-OFC 銅啦，嗰個熔爐啊，其實佢話世界上咧就淨係得2個嘅啫。一個就喺日本，另外一個就喺美國嘅咁其他地方咧基本上咧就係冇呢一款熔爐嚟煉呢一隻銅。咁所以咧保證翻就話呢一隻銅咧就喺翻日本國內生產嘅，咁保證翻個嗰個質素啦咁樣啦咁樣。咁其實今日其實我就想借呢個機會啦，可以同大家再分享翻咧咁玩底線嘅一啲即係要注意嘅地方好啦，咁其實
最多客咧，其實就問啦，就話喂 Peter 嗱，你成日咁強調一樣嘢就係話，喂，我哋嘅信號線有黃金長度啦，譬如電源線啊，最多人啊話1.8米或者2米咁樣啦嚇，信號線又話要1.5米或者1.8米咁樣啦嚇，等等等等等等。喂，地線有冇佢嘅長度咧？我可唔可以短啲咧？嗱，不如我個地下擺部機隔離嘅啫喎，我其實做1尺都夠嘅咯喎，咁樣嗱，咁其實呢個問題係最多客人問嘅。好啦，咁其實我哋自己都試過啦，太短嘅底線咧，咁其實佢個特性或者出嚟嗰種聲音咧，其實同一條好短嘅信號線咧都係一樣嘅。咁個聲音嚟講會過於就係話速啦，同埋話冇咗嗰種動態嘅，同埋嗰種密度嘅影響嘅。咁所以咧喺底線嚟講咧，嗱我就唔係太建議咧，用譬如1尺啊，或者 whatever 可能20cm 啊，太短嘅嚇，太短同樣有呢個問題。嗱，除非一樣嘢就係話啦，嗱底線，譬如話我一個地盒駁一部機。最後嗰程呢一程嚟講咧，我建議其實就可以遵照翻我哋所謂嘅黃金長度啦，1.8米啦，或者即係1.5米或者8米，1.8米啊2米呢個長度其實就係最好嘅長度，聲音最好嘅長度。咁如果你話喂唔係，有啲客咧，喂我而家中意起雙飛嘅，咩叫起雙飛咧？就係用2個地盒嘅，地盒搭地盒嘅嚇。好啦，地盒搭地盒呢一條。即係我樓上樓下或者係隔離嘅呢一條你可以做短，咁但係咧去到最後嗰程咧，由地盒駁機咧，最後嗰一程咧，其實我建議咧都係遵照翻咧一般信號線嗰個長度啦，譬如1.5米去到2米咧，咁啊為之最好嘅聽出嚟個聲音。咁好啦，你話喂物料咧，物料有冇影響咧？嗱，一般你話喂我條銀嘅信號線咁啊出銀聲啦，咁樣銅線就出銅聲啦，咁樣喂底線有冇呢個特點咧？我哋試過一樣都有。嗱，譬如佢最簡單啦，你話真係做底線嘅物料，即係你離唔開嘅嗱，一係就銀線啦。嗱，譬如我而家手上呢條都好多客人做嘅，就係Mundorf 嘅金銀線，仲要打孖上呢條啊。咁另外就銅線啦嚇咁樣。咁啊的確咧嗱，如果用咗金銀線嚟做底線咧，佢嗰種嘅華麗啦、高音嗰種嘅空氣感啊、延伸度咧，同樣都會表現到出嚟。嗱，呢一樣嘢就係話按照翻真係客人佢本身喜愛嗰種嘅聲音啦，或者當然係預算啦嗰啲咁嘅嘢啦嚇，咁可以睇適合翻唔同嘅物料，揀翻唔同嘅物料。咁當然啦，你話即係譬如我今日介紹呢一條D-Land Earth 呢一條底線咧，咁啊一般嚟講啦，我試過就係夾到咧市面上咧最出名嗰幾款地盒咧，我哋都好多客用緊，亦都係好夾聲嘅嚇。咁好啦，咁你又問埋我啦，話喂粗幼度有冇影響咧？嗱，底線嘅粗幼，譬如話我後邊其實咧機後邊好窄嘅啫，我唔可以整條咁鬼粗嘅底線嘅，有冇啲即係0.8啊或者係0.5mm 好幼嘅線啊，咁樣得唔得咧？咁樣亦都係有影響。嗱，底線咧我哋自己試過啦嚇，做一條譬如我當你0.5啊或者係0.8嘅嚇嘅 mm 嘅幼線嚟做底線咧，聽出嚟個聲音咧係會比較咧粗聲少少啊，咁所以咧底線咧我哋試過就係話大概一般咧我哋都係要 keep 翻有一定嘅粗度嘅，嗱大概啦 AWG 譬如16去到 AWG 14左緊嘅粗度啦嚇，咁譬如而家我即係話譬如話 D-Land Earth 呢一條啦，咁其實呢條大概就係 AWG 15啊或者14左緊呢啲粗度咧，咁呢個粗度出嚟嗰種嘅平衡度啦、餘韻啊、立體感各方面咧係會比幼線咧，譬如啲 AWG 24嗰啲幼線咧係好多嘅，咁所以咧粗幼度都會有影響。嗱好啦，咁啊下一條問題啦，就好多客都會成日問嘅就話，喂 Peter，喂你成日強調啊方向性啦，導體有方向啦，咁喂底線有冇方向咧？咁樣。咁啊，梗係有啦。咁好啦，嗱，咁其實嗱，如果你話一般，譬如話，即係我所謂，我哋呢啲我哋叫半製成品嘅底線啦。咁其實廠方咧都好好嘅。咁其實佢已經係印咗咧，係啦，俾大家望望先啊，又係要啊，係啦，嗱，咁啊印咗箭嘴喺度嘅，嗱，即係方向都幫你分埋噶啦。好啦，咁咧箭嘴咧，一般我問個廠方啦，箭嘴咧，咁佢哋點定義咧？咁樣，咁譬如以 Tikkulon 呢一條 D-Land Earth 為例啦，箭嘴咧，佢哋就話要指向地盒嘅，咁所以咧，我哋幫客人做 DIY 呢一隻線咧，咁其實就
好方便噶啦。咁我起碼我知道個方向嘅嚇，咁啊直接指向地盒就啱噶啦咁樣。好啦，咁好啦，如果你話其他嘅，譬如話我又講翻呢一條啦嚇，Mundorf 呢條金銀線啦，嗱，因為呢一條其實係用散線咧，我即係所謂叫 hook up wire 嚟做啦。咁散線佢本身就冇方向嘅，咁所以我哋做嗰陣時咧，我哋就首先係要測定咗嗰個叫最好聲個方向啦，就多咗一程功夫啦，幫客人做嘅。咁變咗就會係比較嘥少少時間嚟做咯嚇，咁啊要試埋兩邊啦咁樣。咁其實我都好強烈建議大家，其實就話喂有啲客我知係好中意做 DIY 啦，買一啲譬如所謂 hook up wire 咁樣嚟做啦。咁其實如果 DIY 嚟講買 hook up wire 做係可以嘅。咁其實我建議就係話做多一程功夫，就係話可以咧試兩次，即係好似試 fuse 咁樣啦，試翻兩次，揾翻一個好聲嘅方向，咁啊變咗唔會嘥咗大家嘅時間同埋金錢咁樣嘅。咁好啦，咁啊另外啦就係有好多客都會問啊，話喂 Peter，底線要唔要煲㗎？咁樣咁啊問得啊，梗係答案梗係 yes 啦咁樣。咁因為譬如以D-Land Earth 呢條線啦，咁因為佢已經係有咗個方向嘅。咁其實佢廠方啦，因為我都知係啊 Tikkulon 咧，因為我都介紹咗 Tikkulon 咧，其實買咗Telos 嗰隻係好出名嘅量子煲線機，其實 Tikkulon 佢廠本身都有3部喺度噶啦，已經係咁咧。咁其實佢哋出廠咧，其實係煲好晒噶啦，已經係咁啊。當然啦，有啲客嘅要求更高嘅客咧，就係話喂，要求我哋就話喂，裝好頭之後。譬如我而家幫我客裝好咗個頭啦嚇，咁咧就兩邊叉裝好咗之後咧，喂，你個叉未煲噶嘛係咪？咁咧就要求就話再煲多次嘅咁樣。如果有呢個要求，其實都冇問題嘅。我哋都係做好咗，就再幫個客人咧擺喺我哋公司嘅煲線機度咧，就再幫佢再煲多次嘅嚇。咁呢個冇問題嘅呢個。咁好啦，咁最後啦，咁其實都係有客人會問嘅，就係話咧，喂有冇廠線㗎？底線究竟？喂，點解成日都好少有廠線嘅？嗱，喂，因為我比較中意玩廠線，我就唔中意 DIY 嘅咁樣。的確咧底線咧，的確係好少廠線，而且就算有廠線咧，都未必咧啱你嘅。嗱，點解咁講咧？嗱，第一就係話個長度。嗱，廠線，譬如有啲客個要求話，喂，我要1.5米，我要2米，甚至乎有啲客話，喂，我要3米，拖到好長。咁如果你係廠線嘅，譬如話，喂，唔好意思啊，陳生，咁啊，喂，你要2米嘅，你要廠線嘅，我特登去同廠訂製一條俾你嘅。咁但係你知而家即係疫情關係啊，kick 嘢，你起碼都等廠訂翻一來一回，起碼都兩個禮拜，起碼坐底都要噶啦，甚至乎有啲去到成1個月嘅咁樣。咁其實咩 mood 都冇晒啦，你等得條線翻嚟係咪？咁其實所以咧，同埋另外就話另一個問題就係話插頭嘅問題。嗱，因為咧有好多機咧，當然有大部分底線咧都係用叉頭嘅嚇，一個細叉駁機殼，一個大叉就可能駁個地盒啦。咁嗱，當然咁有啲客未必會用細叉噶嘛，咁有啲客可能頭先講啦，譬如 LAN 線啦，whatever 可能係RCA 啦RCA 咁樣。嗱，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變數嘅。咁如果你話下下咁樣幫你去廠訂咧，即係講真一來一回其實就太耐時間嘅。咁所以咧，基於呢一個問題咧，咁我索性其實直接講咧，我哋其實譬如入呢一條線咧，我就食情係成卷散線咧，翻嚟再幫客人按翻客人嘅要求嘅長度啦，用啲乜嘢嘅插頭啦，幫你做。咁其實幫你煲埋，講緊今日 order，聽日都最快，其實聽日都有噶啦嚇，咁啊嚟得更加方便啦。你知我哋發燒友個個都係火燭鬼嚟噶啦，你下下叫我等2個禮拜，真係冇可能噶。2個禮拜我買咗其他嘢啦，已經係咪啊？咁所以點解你話底線冇廠線咧，或者少廠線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原因嘅咁樣。嗱，好啦，咁最後一條問題啦。嗱，呢條問題咧相對比較少客問，但係我都發現到咧係有關係嘅，就係話嗱，你知啦，我買咗一條底線啦，喂，咁但係兩邊我都要接個頭，咁先至用得噶嘛嚇。好啦，咁你話喂，我接個頭究竟一般啦，我要用石嚟焊好啊，定係話有冇其他啲更好嘅方法咧，可以發揮到呢條底線嘅最大嘅效能咧？咁我都研究過嘅。嗱，咁其實最後其實我嘅結論係咩咧？我就唔建議落石嘅。我係建議咧係用一種特殊嘅壓接方法去做咧，係先至係最好嘅。而呢一種壓接方法咧，我都試過幾種㗎。我試過係傳統我哋電工佬用嗰隻鉗啦、釘啦，中間釘落去嗰隻啦，亦都試過6角壓接啦，亦都試過嗱呢一隻係俾大家望望先啊，呢一隻。
嚟自英國 QED 嘅 Airlock 嘅壓接。嗱，呢一隻咧就係叫做四角嘅壓接方法㗎。嗱，你見到咧啊，咁佢係四方形嘅啊，見唔到嚇？好啦，咁一陣間咧我都會睇翻，我都會做一次點樣壓俾大家睇睇嘅嚇。好啦，咁咧呢一隻壓接方法啦，咁其實我哋試過咧係用 QED 呢一隻 Airlock 嘅壓接咧，做出嚟個聲音係最好嘅。嗰種做出嚟嗰種嘅立體感啊，背景嗰種嘅深度闊度咧，比其他焊石啦或者其他壓接方法仲要嚟得更加好嚇。咁所以咧呢一條底線咧，咁我就建議翻咧就係用翻Airlock 呢一隻壓接方法啦。咁呢一套工具都唔平嘅，我哋買咗翻嚟嚇。好啦，咁啊插頭方面啦，為咗配合翻Airlock 呢一個壓接嘅話咧，咁其實我喺網上都揾到唔係好多插頭 support 到啦。本身 QED 佢有出嘅，佢有出過一隻Banana Plug 係可以 support 到，但係佢咧就冇出到叉。咁你知啦，咁啊大部分嘅地盒啦都係用都係用呢一啲喇叭叉噶嘛，係好啦。咁其實咧，我喺網上咧我就揾到呢一隻卡達史嘅係啦，叫做 CCS 啊，我希望冇記錯啦 ，CCS 道路嘅叉。而呢一隻叉咧，佢就係支援到啦，係啦，支援到呢一隻 Airlock 呢一隻壓接方法嘅咁樣啊。咁咧就 Airlock 呢一個壓接方法有啲咩好處咧？咁其實你可以睇翻網上嘅一啲圖片啦。咁佢係用一隻高壓嘅方法啦，壓落去，咁咧就令到導體線材嘅導體同埋個插頭咧，幾乎咧係可以融為一體嘅。而呢一個做法咧，個電阻值咧就比我哋一般咧焊石咧係低好多嘅。有啲咩好處咧？咁樣啦，咁我大概估計就係話可以就係話嗱，因為我哋底線咧其實係連接住器材同埋地盒噶嘛，而將器材嘅一啲 noise 啊雜訊咧排走去噶嘛。咁如果電阻值低咧，咁理論上咧排走嘅效率啦都會好好多嘅咁樣。好啦，咁今日啦介紹完底線呢條 D-Land Earth 嘅底線啦，咁同埋一啲底線有關嘅一啲冷知識啊，去到呢度啦嚇。咁有啲咩問題咁歡迎大家隨時 WhatsApp 我哋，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